咁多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恩師教你揀佛牌。咁喺上一集咧就為大家介紹咗呢個雷劈木嘅雙面血鶯啦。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血鶯金字塔啦。咁呢個血鶯金字塔咧，主要佢係有3種功能。咁喺介紹呢個血鶯金字塔之前咧，請你哋幫我訂閱啦，同埋分享出去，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，同埋認識到乜嘢叫做鶯法。咁我哋去片。大家好。咁今集咧就講下呢個血鶯金字塔。咁喺講之前咧就回答咗一啲客人嘅問題。私底下咧都有好多客人問我山神同埋血鶯有乜嘢分別。咁其實大家都係山妖，只不過一個食血，一個唔食血嘅啫。管嘅範疇係唔同嘅。咁我講咗血鶯先啦。血鶯咧可以嚼人。嗱，呢種嚼人嘅方法咧係一般嚟講咧，你妒忌佢啊，佢係嚼唔到佢嘅。咁如果你妒忌佢，唔抵得過佢有錢過你啊，靚仔過你啊，或者係唔睇佢唔順眼咧，係嚼佢唔到嘅。本身你要同佢產生咗仇怨，佢對你唔住先至能夠嚼到佢嘅啫，就唔係話係咪都可以嚼到人嘅，係要佢對你唔住先得。咁譬如佢令到你心靈受創，嗱，一般嚟講咧，心靈受創啊，受傷害咧，睇醫生都冇得醫嘅。就算你睇心理醫生咧，有啲傷害大嘅話咧，都係平復唔到嘅。你唯一嘅方法咧，俗啲嚟講句咧，係要令到對方佢個心靈創傷咧，比你好幾倍嚴重咧，咁樣先至能夠醫得翻好你嘅心靈嘅，就係咁樣。咁嚼人就講完啦。咁可以揾男人啦，揾女人啦，或者求一啲古靈精怪嘅嘢啦，唔見得光嘅嘢啦，同埋乜嘢咧？同性戀都可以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鶯爺咧會唔會俾一大嚿錢你咧？係唔會嘅。佢會無限創造好多機會，好多貴人俾你去到扶起你，你就識唔識得把握同埋拿捏呢啲機會啦。咁佢會無限量係咁俾你嘅，你找住呢啲機會咧就可以揾錢噶啦。咁尤其是係做生意啦，半偏半正啦，譬如地產經紀啊、保險經紀啊、跑數啊，咁就好適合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嗱，咁就再講下山神。咁山神咧就主要係管世間財同埋一啲人緣嘅嘢，佢係冇咗異性緣，即係冇咗同性戀啊、揾男人啊、揾女人啊、拍拖啊，係冇咗呢啲嘢，同埋冇咗嚼人嘅。佢將所有嘅力量集中晒去招財，呢啲財咧偏門見得光嘅、唔見得光嘅正財嘅，做生意嘅非常適合嘅，就係咁樣。偏財、橫財、正門財都有，有啲客人咧直情攞去走出去賭錢都有嘅。同人對賭啊、打麻雀咁，各樣那樣都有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人緣，好好嘅人緣。譬如你嗰間鋪頭冇晒生意啊，迅速裏邊咧佢能夠令到你嗰間鋪頭咧無端端係你自己都唔知點解嘅，嚟得好邪嘅，無端端就好多人入嚟揾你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點解我咁強調話山神係管世間財咧？因為一般你嚟講咧，入到啲寺廟拜神，譬如拜黃大仙啊、觀世音啊，或者入去啲佛堂嗰度拜下如來佛祖咁樣咧。你往往係許願嗰啲願望咧係達唔到嘅，完全唔成立嘅。點解咧？你都冇離開貪嗔痴，因為要你學佛啊嘛，學做佢啊嘛。咁但係你離開咗貪嗔痴，你都無欲無求啦，係咪先？咁山神咧就會了解到你哋人嘅情況，佢都係一個神，只不過係行陰法，離開咗三界五行，但係佢會掌管咗貪嗔痴，同埋掌管咗世間財，所以你求佢嗰啲嘢咧就咁快嚟啦，就係咁解嘅啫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就講下出賣嘅問題啦。人與人之間咧，因為有貪嗔痴，又有七情六慾，有妒忌啦，有仇恨啦、戰爭啦，好多唔同嘅嘢出嚟。咁人與人之間為咗利益咧，都會出賣嘅。咁而大佬咧係唔會出賣你嘅，只會你去出賣個大佬嘅啫。一旦你落咗血，點咗你滴血落去個血鶯嗰度，或者你去到同山神爺爺開咗波，做咗你大佬，大佬就會睇住你。大佬唔會出賣你，只會你去出賣個大佬嘅啫。即係俗語嚟講咧，有啲人去入廟拜神，人就會呃個神，神就唔會呃個人嘅。咁點樣呃法咧？譬如你許咗願又唔還願嘅，你會覺得係自己本事做翻嚟嘅，就唔關個神事嘅。應承咗還神又冇去，咁係咪呃啊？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而家又再講下呢個血鶯金字塔啦。咁血鶯金字塔咧就我自己加上去嘅啫，正式嚟講咧就係冇呢個名嘅，好嗌順口咁解嘅啫。因為佢個形狀似金字塔咁解。正式嚟講咧係一個鶯塔。咁呢個鶯塔咧裏邊有啲咩功能咧？就逐樣嚟啦，講咗先啦。第一樣嘢咧就引咗隻山妖入去。
入咗呢度，咁師傅咧就同佢馴服咗啦，講掂咗數啊，即係你俗稱係講掂咗數，馴服咗咧就入咗落去，咁就封咗個蠟喺個底嗰度，裏邊有啲原材料喺度嘅。咁呢隻咧就係速甩嘅招財鶯，速甩咧即係無限嘅財富，咁有好多種解釋嘅，都離唔開財富噶啦。咁係招財鶯，咁鶯咧裏邊嚟講咧係喺地上面咧係管世間財，咁成日都講噶啦，求神拜佛點解啲嘢唔嚟咧？因為你離唔開貪嗔痴咯。你拜佛係要學佛啊嘛，唔係去到拜啊嘛，係要你學會離開呢個貪嗔痴，咁佢嗰啲願望先會嚟俾你。咁如果離開咗貪嗔痴，你就唔需要拜啦，無欲無求啦，啱啱先啦。咁我哋人係會有七情六欲噶嘛，咁所以咪要拜鶯爺爺。鶯爺爺咧，佢係掌管世間財，你拜佢嗰啲嘢咧，佢就會嚟俾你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第二樣嘢咧都好緊要嘅，係一個幫更嘅反彈法術。乜嘢反彈法術咧？任何嘅邪術、黑法術、巫術、蠱毒、降頭、鬼法啦，去搞你都搞唔到嘅，會反彈翻去佢個對手身上嗰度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甚至乎有啲職場上面嘅嘢啊，有啲人去謀害你啊，想你死咁樣咧，都會一反彈翻去個對手身上嘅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第三樣咧就係一啲人緣啦、異性緣啦、受人歡迎嘅嘢。咁其實呢個科目裏邊嚟講咧係同一個科目嚟嘅，只不過佢劃分咗人緣、異性緣或者同性戀啦，或者受人歡迎咁解嘅啫。咁有神尼啦、咩打啦、烈用啊咁嗰啲咁嘅嘢，咁就喺晒第三面嗰度嘅。咁甚至乎有陣時箍煲都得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搞到個關係係好僵嘅話，都離唔開因果，咁啊唔得。正常都冇乜問題嘅，就係咁樣。咁個原理咧係點解要做呢嚿嘢嘅咧？咁啊畫咗幅圖就解釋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鶯山啦，當係一般收鶯法嘅師傅咧，都會喺呢座山嗰度收法嘅。咁佢就利用呢個法去到引落去俾你大佬嗰隻鶯嗰度嘅。咁佢都要有工具啊。嗰個工具係啲咩咧？就係呢個鶯塔啦。冇呢個鶯塔咧係做唔到嘅。所以佢亦係講係鶯嘅發電機，源源不絕咁樣去到灌輸能量俾隻鶯嘅啫。咁供嘅時候要點樣供嘅咧？咁你等等先啦。咁啊要有個台啦，求其有個台得噶啦。咁啊承起佢，咁啊要有條經繩啦，有條經繩有個台承起佢啦。咁就箍咗一圈落去個鶯塔嗰度，跟住再喺個鶯嗰度咧，因為我哋裝5支香啊嘛，我講我自己啊，出邊嗰啲我就唔知，我亦都唔會理噶啦。咁喺個大佬嗰度咧就翹5個圈，山神又得，血鶯又得嘅嚇。咁啊翹5個圈，咁啊擺喺呢度。咁或者我唔係做得咁好啦，因為地方有限嚇。咁樣啦，咁鶯爺爺都要有張凳坐嘅。咁你一路供佢咧，嗰啲法，因為佢個頂端嗰度咧係一個天線同埋接收器嚟嘅，嗰個鶯山嘅鶯法咧就會過落去呢個鶯塔嗰度，而再過落去你個大佬嗰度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必須都係要有條經繩喺度嘅，就係咁樣。嗱，咁呢個鶯塔咧，亦係鶯嘅心臟、鶯嘅庫。拜咗佢之後咧，就叫做入室弟子，就叫做歪庫弟子咁解嘅啫。咁佢個原理係點樣咧？嗱，當呢個係鶯山啦，咁呢個當然唔係啦。呢個鶯山就會過啲法落去嗰隻鶯嗰度，咁係要透過啲咩工具咧？咩架撐咧？就係呢個鶯塔過落呢個鶯塔度，先至能夠過到俾佢咁解嘅啫。咁好多朋友會問，咁落唔落血好咧？一般師傅都唔建議你哋落血嘅，因為唔想你哋玩到太過陰。唔落血都得嘅，一樣係咁樣去到過法，過落去山神又得，血妖又得，咁樣你哋明唔明？咁稍後咧就會有啲影片，嗰啲影片咧係會介紹一啲鶯塔點樣去到供奉啊，點樣去到擺位啊咁樣，同埋一啲真實嘅個案嘅。咁請大家咧就留意到片尾啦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
咁血鵪金字塔咧就講到嚟呢度啦。咁如果係有啲朋友係想深入去到了解，歡迎你哋私底下嚟揾我嘅。咁請你哋嘥多幾分鐘就睇到落片尾。片尾裏邊咧會有啲真實嘅個案啦，同埋我公司嘅聯絡地址。咁而呢啲真實嘅個案咧係經過客人嘅同意同埋支持嘅。咁就請你哋慢慢收看啦。如果有啲朋友喺感情上面有啲咩問題出咗嚟，或者遇到啲咩人生嘅難題，歡迎你哋嚟到我公司，可以一一為你哋講解。尤其是喺感情方面，你另一半係啲咩特性啦？你嘅真命天子或者真命天女係幾時邊一年出現，係正式可以行埋嘅，都可以一一為你哋解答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嗱，真係咁講，之前我一路啲生意咪唔好嘅，跟住你係介紹我拜阿鵪爺嘅，跟住我請咗你隻鵪之後咧，我跟足你嘅方法去供噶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我每一日咧我都跟住你嗰個方法去供啦。我第二日啦，我第一日供完之後咧，我同佢講話，喂，鵪爺，喂，我想要有1萬蚊生意啊！佢第二日佢真係俾到1萬蚊生意我，冇多冇少，1萬生意額就1萬生意額，係啦，呢樣嘢嗱好緊要啊！咁啊好啦，咁啊第二日我啊再供佢啊，諗住啊貪心多啲2萬啊，真係有2萬喎，所以我而家咧跟住你嗰套方法咧，我每一晚夜晚我都跟住你個方法咧去供阿鵪爺，犀利，真係勁啊！